個叫咩島啊？死啦！嗰個唔知咩咩係大嶼島。大嶼島係啊，睇多次先 Google Map。啱啱嚟咗古雨利島，跟住之後咧，呢度有位好失望嘅人士，因為出面咧係啱啊，真係一嚟到就係又濕，只係濕住咁望。係啦。哦，出面落勁大雨咯，黐線！哇！一嚟到呢度就落咁大雨，本身可以落個海灘，但係而家可惜。如果你着泳衣，其實可以影相，都係濕晒。咩料啊？冇得沖涼喎，我哋但係落雨當沖涼咯。咩啊？隔離呢度有個海灘啊！哦，係喎，個海，呢個海都幾靚。好啦，而家變咗改去 Eon 行街。